我睇，俾我睇，俾我睇！嗰個鳳凰細路就喺呢一度啊！你唔係同我講笑啊嘛？媽媽，頭先係你叫我捉隻火鳥嘅。我見到呢一隻雀仔，而且佢又有火焰喎。鳳太子，你頭先去咗邊啊？對唔住啊，我被拋到過嚟呢邊，佢哋捉咗嗰隻雀仔，跟住我就非常之嬲，然後我見到啦，我對翼仔開始有火光啊！真嘅？真係太好啦！但係你要俾我哋知你去咗邊啊！我哋唔可以再失去多個朋友噶啦。寶娜嘅事，我哋都好唔開心啊！感覺差好遠啊！哦，寶娜，你的確係救咗我一命，而家無論點，我都一定會去救翻你嘅。又一次失敗啦！如果冇咗嗰個鳳凰細路，我嘅珍藏就永遠唔會完成，因為仲未夠力量統治呢個世界啊！我要我呢班珍藏，親眼睇住我點樣將佢完成。全新神獸傳奇動畫盡在樂高香港 YouTube。